今次咧，我哋會講下頌缽嘅清潔保養，有別於一般靈性嘅一啲嘅清潔啦、淨化啦。我哋主要咧係因為頌缽嘅銅、石呢啲嘅金屬咧去鑄造而成嘅時候咧，咁佢長時間使用同埋即係接觸到空氣啊、水啊或者一啲污漬咧，就會加速咗佢哋嘅金屬嘅氧化過程，令到聲音共振同埋能量嘅傳遞咧會即係影響一定嘅質素啦。所以我哋咧定期可能1個月或者個半月咧就會做一次嘅清潔保養。咁有啲乜嘢嘅工具咧，我哋需要用到咧，就有水啦。OK，咁另外我哋亦都咧會用一啲叫做頌缽保養油啦，係一啲山茶油。係啦，咁我哋咧會透過個過程中，仲會有幾塊嘅布，有3個嘅工序。好，咁第一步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啲水，可以係一啲普通嘅自來水啦，或者一啲純正嘅水咧。咁啊，留意啦，偏酸或者偏鹼嗰啲都係唔得嘅。咁我哋會點樣做咧？咁我哋會可能揀一個缽啦。OK，咁啊，你會倒適量嘅、少量嘅落去個缽入面。係啦，唔需要太多嘅，咁嗰個份量咧足夠你攞第一塊布呢塊布咧，我哋需要一啲嘅棉質少少嘅，係啦，去將呢啲嘅水分充分咁樣咧去抹晒成個嘅缽，包括入面嘅位置啦，所有嘅位置，將一啲表面嘅污垢啊、一啲嘅塵啊去抹晒佢。咁啊，另外佢面嗰陣咧，我哋都要去處理埋嘅，去確保咧成個缽嘅清潔咧都係可以完完全全嘅做到嘅。咁啊，你會發覺，好似似乎個水分會比較多，係咪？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用到第2塊布。我哋要確保咧多餘嘅水分啊，我哋會抹乾翻。咁啊，就會將成個缽前前後後、裏裏外外 ，OK， 咁啊，所有嘅水分咧多餘嘅全部抹翻晒。咁喺過程入面啦，你可以用些少力啦。如果你見到有一啲嘅污漬係黐實咗嗰個缽嘅表面的話，咁然後咧就抹到勻勻暢暢啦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要再擺佢，可能大約30分鐘左右。跟住咧，我哋擺咗佢30分鐘之後咧，就會進行第2步啦。第2步咧就係會用到一支叫做頌缽專用保養油，一種嘅山茶油咯。咁我哋咧只需要少量就可以啦。另外就攞一塊全新嘅抹布啦。OK，咁我哋點做咧？就會有少少技巧嘅唔需要多。咁我哋可能視乎咧陣間個情況再決定啦。一開始我哋可能可以用1-2滴係啦，咁樣嘅大概咁樣嘅份量啦。你見到啲油喺度啦。咁我哋咧為咗確保咧嗰個油係好勻循咁樣去抹晒成個缽咧，我哋就會將隻手指包住塊布，咁樣去做一個即係手指將個用手指嚟捽將啲油咧推開佢，慢慢咧將佢咧捽勻咗成個缽。OK，咁每一個位置啦，咁要少少時間係啦，你就會大缽嘅時候咧，你就要更加有耐性，因為咧你就要每一個位置你都有將啲油咧去平均地去捽落去。咁如果你發覺啲油係冇乜啦，我哋可以咧喺適當嘅時候加多1-2滴。咁首先入面啦，你發覺咧你捽完嘅位置咧嗰度個感覺摸落咧係會好滑嘅。OK，咁我哋就繼續捽啦。咁摸一摸個位置咧，就知道佢係咪未捽到嘅。OK，咁你去捽勻佢啦。咁你捽完入面發覺仲有啦，好似我而家咁仲有啦，咁我哋就開始捽出面咯。OK，咁你可以為免自己唔記得啦，你可以即係逐個高度咁樣去捽勻佢。係你會見到個過程咧，好似將啲油咧推勻咗成個缽咁樣嘅。咁因為其實咧佢只需要好少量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大家咧係唔需要太急，一開始咧就落好多油，因為你其實摸嘅時候咧會感受到究竟個缽啲油其實搽唔搽到上去嘅，因為你揸上手就知㗎啦。好似我咁啦，捽勻佢去到慢慢咧一路一層層咁推落去嘅時候咧，推到最後尾個底部咧，我哋都可以捽勻佢。你睇下，仲有少少嘅油喺面嘅。咁你摸落咧，你就會知道其實啲油咧其實係透過你咁樣嘅刷啦，咁其實會慢慢滲入去，係啦。個缽咧而家靚咗好多啦，但係咧可能有啲部分你會覺得好似有啲擰或者有啲油粒粒嘅感覺咧。我哋今次攞第3塊布出嚟咧，去沿住成個缽，我哋咧又一次嘅 OK 擦一擦佢 OK 成個將佢所有多餘嘅油脂咧，咁我哋就會透過個新嘅抹布將佢擦走佢，將啲油咧盡量推勻勻啲，令到咧個缽咧整體嘅一個保養啦、清潔啦都係達到一個標準嘅。咁好啦，去到呢個時候咧完成晒啦，你會發覺咧第一外觀上啦，成個缽咧好似翻新咗咁樣嘅，靚面咗。第二，我哋咧再重新用一啲嘅磨棒啦或者敲棒啦，
去敲響佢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咧都提升咗咁樣嘅。咁我哋去到呢度咧，基本上就完成咗一個清潔保養嘅工序。建議大家咧擺頌缽咧擺喺一啲可能相對冇咁潮濕嘅地方，同埋咧如果可以嘅話，唔好俾太陽直接射住佢，令到佢哋金屬嘅保養咧係可以延長少少。雖然我哋話未必會影響佢使用但係長期咧保養失當咯，都真係會令到啲缽可能例如有啲氧化有啲損壞嘅情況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定期保養啦。